我每個星期都會俾2分鐘自己。處理黑頭粉刺、角質層同埋粗大嘅毛孔，由細到大我都好驚去美容院坐足1個鐘俾美容師 sell。你都知㗎啦，仲要傳統嘅peeling越做越乾，細個唔識走去試，搞到塊面又敏感又甩皮，真係激死啊！我最近認真試咗喺 IG 爆紅嘅呢支 Titanium 飄機，喺屋企自己做 peeling。佢最正嘅地方係將原本喺美容院高強度嘅換膚療程濃縮成咁細支，真係 anywhere anytime 2分鐘就可以搞掂啦。你咪以為佢求其啊？佢 grading 極高，安全得嚟，效果真係好細緻，仲要咁細支帶埋去旅行真係超方便。我用咗一排，最神奇係皮膚真係一日暖過一日。啲人話護膚做得好，化妝唔使落咁多功夫，係真㗎。仲有啊，暗瘡、黑頭粉刺同埋毛孔粗大都清得走，都係真㗎。最明顯係啲暗瘡印同埋色斑，比起以前真係退得快咗好多，又激活埋膠原，仲可以減慢皮膚老化嘅速度。每星期2分鐘，真係大癲啊！嗱，今次幫你拎咗個優惠返嚟，新客去 Titanium 官網用呢個 promotion code 購買飄機，首單即享全單7支，仲要冇最低消費，真係我的天啊！